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 channel，我係 Yoyo 葉啊。上個禮拜嗰條我的年度最愛嘅化妝品片，唔知大家睇咗未呢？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我的年度最愛護膚品啦。咁因為今年都有成9個月嘅時間都係處於一個懷孕嘅狀態啦。咁好多咧我之前用開好中意用嘅護膚品，例如維他命 A、維他命 C、果酸或者一啲強酸性嘅護膚品咧，其實我今年咧通通都係唔用得嘅。咁我轉咗一啲咩產品咧？我就會轉一啲可能 Clean Beauty 啦，或者講到明咧係孕婦可以用，冇一啲好強勁嘅美白成分啦，或者酸性嘅一啲護膚品啦。同埋咧，今年我都係着重一個抗衰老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媽媽真係好攰嘅，好殘噶嘛。咁同埋呢一啲高效啦，真係睇得出係有效果啦，同埋快捷嘅護膚品嘅。咁所以如果你同我一樣咧，都係輕熟肌或者甚至乎成熟肌嘅話咧，就記住唔好錯過呢條片啦。今條片咧都會延續我哋一路嘅傳統咧，就係由護膚嘅次序去開始講一啲我中意嘅產品啦。咁 skincare 嘅第一步當然係清潔啦。相信有睇我片嘅朋友仔咧都知道我最愛嘅一支洗面產品咧，就係呢個Geno 嘅洗面奶啦。咁呢一支咧係全新嘅，因為咧今年咧已經用完唔知3支定係第4支呢個 Geno 嘅洗面奶啦。咁呢一支咧係超級好用，推薦過好多次。喺我嘅 WhatsApp group 嘅 group 友仔咧，冇一個咧係用完之後話唔中意嘅。咁點解佢咁好用咧？就係咧佢係一個保濕型嘅卸妝乳啦，即係咧佢可以卸到一啲咧比較簡單嘅化妝，例如如果你嗰日有搽防曬啦，或者可能係一啲有顏色嘅調色霜啊，或者係一個好薄、好輕薄嘅粉底，唔係全妝，唔係話化晒眼妝、搽好多遮瑕膏嘅話咧，咁呢一個咧，只要用佢洗2次面，就已經可以做到卸妝加清潔嘅效果，仲要咧佢係完全唔會帶走塊面嘅水分。用完佢之後咧，塊面咧係好柔軟、好保濕、好舒服嘅，係乾肌咧同埋超級敏感肌咧都啱用嘅喎。由於佢可以同時潔膚啦，同埋卸妝啦，啱晒咧。我而家咧真係好忙，即係成日個女咧無端端突然之間喊啊，或者醒咗啊，或者可能唔記得咗啲時間，原來其實要餵奶啦。所以咧平時我最中意用呢支咧一次過做卸妝同埋洗面嘅。同埋咧，其實去到我哋啲輕熟肌嘅年紀啦，就唔係話真係抗傷好多暗瘡嘅問題啦。最緊要咧係清潔得嚟咧，要有翻嗰個保濕嘅，唔會話過分地帶走皮膚嘅水分。唔好咧洗完面之後咧，塊面好容易乾晒、紅晒咁樣。所以溫和又卸得乾淨嘅洗面奶咧，就係我最中意嘅洗面 product 啦。咁粉紅色呢支咧就係保濕型嘅。咁通常我會冬天啊或者秋天用呢支啦。如果夏天或者可能比較潮濕啲嘅天氣咧，我就會用藍色呢一支，佢係中性，就相對地清爽少少，比起呢支粉紅色咧係薄啲嘅。咁呢兩支咧都係好用，就算你係油性皮膚咧，其實我覺得用粉紅色咧，冬天你都唔會覺得好笠嘅。只不過咧夏天可能咧有啲朋友仔中意清爽少少，唔中意咧洗完面咧有一種可能洗到好乾淨嘅感覺咧，咁就呢一款藍色會啱啲啦。而呢一支洗面奶咧係成日都斷貨嘅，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去 HKTV Mall 買啦。洗完面之後咧，大家係咪覺得我就會搽toner或者搽一個精華咧？咪住先，其實仲有一個 step 咧做咗咧係可以幫大家咧抗衰老嘅喎。今年咧，因為我真係好驚咧做咗媽媽之後咧殘得好快，因為長期唔夠瞓，所以咧洗完面之後喺塊面乾淨乜都冇搽嘅時候咧，我會加多一個抗衰老嘅護膚 step 係咩咧？就係呢個 Current Body 嘅光療面膜儀啊。咁其實咧有睇開我片嘅朋友仔都知道，我一直都有用開 Current Body 嘅產品啦。今次我用嘅咧係佢哋最新款嘅 LED Multi Light 光療面膜儀。我覺得咧佢最方便咧就係佢一個 mask 咧已經包晒好幾種唔同嘅光，一部機咧就解決到唔同嘅皮膚需要，由減少油脂啦，避免暗瘡嘅生長啦，去到解決細紋啦、皮膚暗啞啦、色素沉澱啦，甚至乎醫美修復咧都有啱佢用嘅毛嘅。佢而家咧仲有呢個黃光嘅活
Restoring Mode 咧，就係專門for一啲咧做完醫美之後去修復嘅喎。咁大家都知道，其實我咧都係一個醫美嘅愛好者啦，所以有陣時候打完針塊面有啲針窿或者有啲輕微有啲淤血嘅話，夜晚翻去咧就可以照呢一個啦。因為其實做完醫美咧，你未必可以即時搽咁多 skin care 噶嘛。咁但係做完皮膚又有啲敏感啊，有啲乾燥啊，同埋咧又有一啲咧真係唔係好穩定嘅時候咧，我就會咧用呢一個黃光咧去幫我嘅皮膚加快個修復嘅速度啊，仲可以令到咧個醫美效果咧更加 long lasting， 更加持久。而 Current Body 咧，其實佢嘅 design 咧，我真係由每一代咧都 feel 到咧佢係更加進步嘅。而家呢個質材咧叫做液態直膠啦，咁啊係比之前嘅嗰幾代咧，我覺得都更加舒服啦，同埋更加貼面、更加柔軟嘅。同埋佢而家咧有埋呢個下巴位啦，同埋個剪裁咧更加立體之後咧，我戴上面咧就冇咗之前第一代係平面嗰種咧咁容易因為唔貼合塊面型咧慢慢線落嚟嘅感覺啊！呢一個咧真係可以戴住佢玩電話都 OK。之前嗰啲咧我就真係咧要合埋對眼10分鐘。咁而家呢一代咧就更加方便啦。佢每一個 mode 咧都係用10分鐘嘅。咁繁忙嘅大家咧就梗係唔會一日照咁多個 mode 啦。Current Body 咧建議一個禮拜咧用3至4次咧已經好足夠噶啦。咁要點樣咧好好地去利用呢30至到40分鐘咧？我一定咧會將佢投資咧喺佢紅光，即係佢最 signature 呢個咧抗衰老嘅 mode 入邊嘅。因為咧佢呢個 mode 咧唔係淨係得一款，而係有幾款唔同波長嘅紅光啊。喺屋企咧已經可以做到咧一個 treatment 啦，係可以減少細紋啦、皺紋啦，同埋咧皮膚鬆弛嘅問題嘅。我咧做嘅時候咧仲會連埋呢個胸頸美容儀一齊用啦，因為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啦，頸紋同埋咧胸口前邊呢個位咧係好出賣年紀噶嘛，頸紋咧係點樣搽 cream 咧都好似冇幫助嘅，反而照紅光咧我就覺得咧真係好似幫到呢啲位咧嗰個擠埋嘅頸紋咧冇咁明顯咁嘅。大家千祈唔好 miss 咗咧條頸都係需要保養噶。我覺得 Current Body 嘅家用美容儀咧好適合一啲咧平時懶得出去出邊做 facial 啊，或者可能咧好驚美容院會 hard sell 啊，寧願咧喺屋企自己保養。咁淨係靠搽嘢嘅護膚品咧當然都好好啦，已經可以。如果加埋咧美容儀咧就更加事半功倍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喺 info box 度留意下我哋咧因為我一路咧都同 Current Body 咧有一啲優惠碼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去 info box 度睇下。皮膚照完燈之後咧，我覺得咧都係輕微咧會有少少乾嘅，所以呢個 moment 咧敷面膜咧就係最好噶啦。咁我之前都拍過呢條片啦，同大家介紹咧一啲開價嘅paper mask 啦。咁我覺得開價嘅 paper mask 咧嘅好處就係佢價錢好平啦，日日用都唔心痛啦。但係咧，你話佢嗰個功能性咧係咪可以真係顯著地見到幫皮膚改善咗可能暗啞啊，或者真係幼紋呢啲咧就未必會噶啦，只係可能做到一個短效嘅24小時保濕咁樣啦。而一啲功能性比較顯著嘅面膜咧，一定咧就會貴價少少啦。貴價得嚟咧都有幾百蚊同百幾蚊嘅分別啦。咁所以咧，我其實好中意用一個咧有效得嚟咧性價比又高嘅 paper mask 咧，就係呢個我成日都介紹嘅 AG 嘅水光面膜。咁其實咁多年我都介紹過好多次㗎啦，因為佢喺萬寧就買得到啦，同埋佢喺日本做啦。係一款抗糖嘅抗衰老保濕面膜啦。咁我自己一路咧都好中意用㗎啦，由佢舊嗰代係有3隻唔同嘅顏色，去到而家新嗰代咧 update 咗呢一隻金色。我都係 keep 住用嘅，咁佢係好似189蚊一盒嘅啫，一盒入邊咧就有5塊嘅，所以除翻開係大概30幾，唔使40蚊一塊啦。咁如果有陣時候減價就更加平啦。咁相對地咧，會比起我之前介紹嗰啲開價式可能10幾蚊一塊咧係貴少少，但係咧日本做嘅護膚品咧，始終俾我嘅信心咧都係大過韓國做嘅少少嘅。呢一個 AG 嘅面膜咧，當時我懷孕嘅時候咧都係有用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咧佢哋話佢哋不含香料啦、酒精啦、色素啦，同埋咧潛在可能會致癌嘅一個物質咧。咁我覺得呢一款面膜可以做到嘅，除咗保濕之外咧，我特別中意嘅咧就係佢咧個 design 咧係佢有一個咁樣嘅精華嘅一格啦。首先你要擠咗呢個精華喺一啲你覺得比較乾多細紋嘅地方，再敷呢個面膜大概15分鐘左右。佢除咗做到即時保濕塊面充滿光澤，有個水光感之外咧，佢仲可
可以咧幫皮膚抗糖啦，咁係一個好明顯嘅去黃嘅功效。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呢啲30幾、40幾歲嘅皮膚其實真係比較容易黃同埋暗啞啦，同埋大家可能平時嘅生活習慣又唔好啦，夜瞓啦，可能好中意食甜嘢啊，又唔中意食菜啊，可能未必運動得好多啊，身體慢慢咧就積聚咗好多毒素，咁喺塊面色度咧其實會顯示出嚟嘅。咁用咗佢咧，皮膚就有一個即時好明顯嘅提亮咗同埋去黃嘅效果。咁我感覺比起上一代咧，佢就感覺再保濕咗啦，敷完個水光感再強咗啦，同埋感覺咧嗰個效果咧係再長效啲嘅。我咧就好中意嗰日，如果我需要個妝感特別貼服，皮膚狀態唔好嘅時候咧，我會敷完佢咧再上妝嘅。介紹完面膜咧，就要介紹眼膜啦。咁有睇我啲片一段時間嘅朋友仔都知道我係超級 care 眼底嘅 skin care 噶啦，因為眼啦、同條頸啦、同手啦，其實都係最出賣女人年齡嘅地方。就算你個妝化得幾靚都好啦，你個眼底係爆晒細紋嘅話咧，其實都好影響成個妝嘅 finishing 嘅。咁所以咧，除咗搽 eye cream 啊、eye serum 之外咧，eye mask 咧都係我嘅 skincare 入邊不可或缺嘅一部分啦。咁 eye mask 咧，其實我就真係介紹過好多啦，包括有 MTM 啦、Lacoline 啦。咁但係咧，今年咧我用得最多嘅咧，其實就係性價比最高嘅呢一款。咁我都知道係有啲沉㗎啦，但係咧都係 AG 嘅。咁因為 AG 咧，佢相對地個價錢咧，我覺得比起 Lacoline 同埋 MTM 咧，會係再親民啲啦。佢入邊咧，除咗有7塊咁樣嘅 eye mask 之外咧，仲會有一支咁樣嘅眼精華。雖然呢支眼精華入邊有 retinol， 咁我喺懷孕嘅時候咧就冇用佢啦。但係佢嘅 eye mask 咧係冇 retinol 嘅，咁所以我一路咧懷孕嘅時候都有敷佢。點解我的最愛入邊我推薦佢而唔揀我用咗好多年好中意嘅 MTM 咧？就係因為快、方便、直接。因為 MTM 咧佢係要加一個精華先，跟住再搽上個乾嘅面膜 and then 再加翻精華，咁有 total 3個 step， 我就覺得有少少麻煩。同埋 MTM 嗰個咧，你係要敷到佢真係乾晒為止嘅。咁有陣時候會快啲，有陣時候會慢啲。對於作為媽咪嚟講咧，其實我有陣時候咧真係會好容易就瞌眼瞓啦。咁咧就 MTM 嗰個咧會有陣時候太乾啦，我搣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咧絕住咗隻眼啦，咁就令我感覺有少少黐住啲皮膚，有啲拉扯，我就驚咁樣會出眼紋啦。呢一款 AG 咧就絕對唔會啦，因為佢入邊嘅精華咧係爆多嘅。用過嘅觀眾咧都同我講話係超好用，有陣時候咧成日去萬寧咧都揾唔到，因為佢係長期斷貨嘅。之前咧佢係一包入邊咧得5對加一支精華咧，佢今年仲要 upgrade 咗，係有7對加一支精華嘅喎。所以咧其實個價錢冇變之餘咧，個性價比係仲高咗。咁同個面膜一樣啦，佢入邊都係一個抗糖嘅成分啦，咁可以令到咧黑眼圈啊嗰啲色素沉澱冇咁明顯啦。咁入邊同埋有 retinol 啦嗰支精華，咁 retinol 就可以幫助去到眼紋啊、細紋啊、皺紋啊咁樣嘅。咁我覺得敷完之後咧，隻眼即刻咧覺得精神咗啦，冇咁攰啦，保濕咗啦，望落去咧真係精靈咗好多。第二日化妝咧個眼底個遮瑕咧都非常之貼服，冇咁快出乾紋嘅。如果大家都想試下入手買 eye mask 呢個產品咧，我覺得不妨可以由 AG 入手，因為我覺得佢嘅定價唔算好高啦，但係咧又真係有效果，同埋咧日日敷都唔心痛啊嘛。其實敷一盒咧大概已經見到有效果噶啦。我咁敷完 mask 之後咧，我通常咧都會再揾個 toner 抹一抹面先嘅。咁 toner 要介紹啲咩咧？我就非常之沉悶咁多年咧，都係始終咁中意呢一支 Clé de Peau 嘅 Softening Lotion。今年咧佢仲 upgrade 咗，咁而家咧變咗入邊咧其實係加咗精華液，佢嗰個精華液咧係同呢一個咧勁貴嘅 The Serum 入邊嗰個成分咧係一樣嘅。佢已經由一支普通嘅 toner 啦，升咗 level 變咗一支精華水啊。咁我覺得咧佢嘅質地咧就係比之前咧再輕微厚重咗少少。
抹面嘅時候咧，會覺得佢冇之前咧，好似一抹完之後咧就個水過咗，好快就蒸發嘅感覺，係有少少停留喺皮膚咧，有一種輕微黏黏地嘅保濕感嘅，咁係好輕微嘅啫，只不過係我用咗咁多支呢個產品，咁所以當佢有一啲輕微嘅改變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好明顯嘅。咁你話咧，其實喺乾肌嚟講咧，真係會好中意呢種感覺啦。如果你係混合性偏油或者係油肌咧，可能就真係未必中意啦。但係佢都有一支白色嘅 version， 我之前都介紹過啦，咁都係好好用嘅。咁呢一支咧都係真係無限回購，超中意。佢上妝唔貼嘅時候咧，我就會直接將佢加埋個棉花咧，咁係一啲唔貼嘅位或者鼻翼啊呢啲位敷一敷咧，咁個妝咧就一定會好貼噶啦。都係嗰句啦 Clé de Peau 嘅嘢咧，其實除非同你八字唔夾，你用唔到啦。如果唔係咧，你就會覺得佢除咗貴冇任何缺點噶啦。Toner 咧，我真係不作他選，一定係呢一支 Softening Essence Lotion 嘅。之前咧我都拍過一條片同大家介紹咧幾款我用過嘅專櫃嘅精華液嘅。咁喺我的最愛入邊咧，要揀一款咧就真係好難，因為精華液其實係比較針對性啦、功能性啦，所以唔同嘅精華咧都有唔同嘅功用嘅。所以咧今條片咧我比較貪心啲，我就揀咗4款介紹俾大家嘅，希望大家唔好覺得我太長氣啦嚇。第一款咧，首先係講咗美白先啦。咁因為今年我自己懷孕嘅時候，第一次懷孕啦，我一路都好擔心咧懷孕嘅時候咧，好容易出斑啊，因為好多媽咪都同我講話咧有咗之後咧，啲皮膚好暗啞，呢度出咗好多斑，嗰啲荷爾蒙斑，咁我就超級驚。於是乎咧，我就諗住先發制人，大量地搽美白精華嘅。今年咧，我就用咗好多支唔同嘅美白產品，咁其中咧，我覺得最中意嘅咧，就一定係呢個 SK-II 嘅小燈泡噶啦。咁小燈泡我之前同佢合作拍過一條片啦，咁但係就算唔係合作咧，其實我自己都自費咧買咗2支嘅今年。咁點解咧？因為雖然佢單價真係有啲貴啊，作為一個美白精華嚟講，但係當我用佢嘅嗰一排咧，我係真係 feel 到皮膚咧有光澤咗、白咗，好似着咗燈咁樣。最緊要咧係我覺得佢個質地好舒服啊！喺我懷孕嗰一排咧，個荷爾蒙咧真係有少少即係變化得有啲勁咧，我唔想用咁多唔同嘅產品，我可能每日都係洗完面，跟住toner都未必用，跟住咧就淨係用一個精華。有陣時候咧，其實連面霜都唔係好想用嘅。咁呢一個咧，其實佢個滋潤度咧好夠嘅。佢除咗美白之餘咧，佢仲係一個好舒服嘅乳液咁樣嘅。咁如果你係本身係可能青春啲嘅，可能20幾、30幾歲皮膚未係好乾，你又有暗啞嘅問題啦，或者可能有色斑啦，或者你好想皮膚咧可以變翻淺色少少咧，其實不妨咧可以考慮下小燈泡嘅。當然啦，你話如果你有好勁嘅雀斑、色斑、曬斑，咁佢可唔可以幫你整走佢咧？咁就唔得㗎啦。但係作為一個可能防禦嘅機制啦，即係喺令到皮膚嘅黑色素唔好咁容易再積聚啦，產生一啲新嘅色斑嘅話咧，咁我覺得小燈泡咧係好值得咧 keep 住用嘅。咁當然佢嘅價錢係比較貴啦，咁大家自己衡量下啦。跟住第2款精華咧，同樣地係喺我懷孕嘅時候好中意用嘅，因為嗰陣時候唔想用一啲太厚重，想用一啲偏向咧比較 clean beauty 嘅產品啦。咁當時咧我懷孕嘅好長一段時間都係夏天6、7、8、9月呢啲時候啦，咁啊好熱啦，個肚又大啦，頂住啦，更加唔想塊面咧搽啲好立嘅嘢嘅。於是乎咧洗完面咧之後，我最中意用嘅精華咧，其實就係呢支 Caudalie 嘅 Vino Hydro。咁咧佢係一支咧保濕精華嘅，但係超級輕薄水潤，同時咧亦都好有足夠嘅保濕感，絕對唔係嗰啲好似市面上有啲 B5 精華搽完之後咧，好似一搽嗰下好保濕，但係之後咧幾分鐘就完全冇晒咁樣。因為我都有翻咁上下年紀，38歲咧，其實你叫我用嗰啲太過清爽、太過薄嘅精華咧，係冇感覺嘅。呢一支 Vino Hydro 咧，除咗佢係清爽薄，但係唔係冇感覺嘅。搽完之後咧，全日都 feel 到塊面咧係舒服地保濕。夏天用咧一流。如果你係油性皮膚、混合性偏油，或者係一個唔中意立嘅人咧，夏天超級啱。冬天甚至乎都 OK。咁但係當然啦，乾肌你用呢一支咧，就應該覺得冇乜料到，完全唔夠力㗎啦。但係如果你後生啲嘅皮膚咧，呢一支絕對係平得嚟咧，又有好好嘅保濕功效，仲要係 Clean Beauty 法國製造。如果你哋都係揾一間
緊一支簡單嘅保濕嘅精華嘅話咧，呢一支就非常啱啦。好啦，如果睇緊嘅觀眾你話哇頭先嗰支 Vino Hydra 好吸引啊，但係我唔係年輕嘅皮膚喎，我係上咗少少年紀，呢啲咁薄嘅精華應該唔啱我 Yoyo， 你有冇其他介紹啊？有，放心。如果係成熟啲嘅皮膚咧，其實太薄嘅保濕精華咧已經唔夠啦。我哋需要咩咧？我哋需要 peptide 啊，因為 peptide 咧係可以幫助皮膚咧去做翻一啲骨膠原，同埋咧幫助改善嗰個鎖水能力嘅。咁於是乎咧，用一啲高濃度嘅 peptide 咧就非常之好啦。今年咧我用過咧，我覺得最舒服嘅 peptide 咧，其實就係呢一支 Medicaid 嘅細支嘅。咁佢呢一個叫做Oxy-R Peptide 係 high strength 嘅一個 brightening peptide serum，咁佢入邊咧加咗呢個咧叫做 Oxy Reverse Virtual 嘅成分咧，咁其實就係白藜蘆醇啦。咁白藜蘆醇係 Caudalie 好出名嘅一個成分，咁佢咧就除咗有美白啦、提亮啦，仲有抗自由基啦、消炎啦，咁總之係一個好好嘅抗衰老嘅成分嘅。咁所以呢個 peptide 咧加咗呢個成分落去之後咧，我覺得搽咗落塊面度咧係真係除咗即刻 feel 到係好保濕啦，好長效嘅保濕啦。雖然佢咁細支，但係其實真係用一滴或者兩滴咧已經夠用晒全面啦。我覺得 keep 住用佢咧係真係 feel 到皮膚嗰個鎖水能力咧係有慢慢變好嘅。咁呢一支咧其實真係啱一啲咧好比較成熟啲，可能40尾啊、50啊、60啊呢一啲皮膚本身鎖水能力已經好差，覺得搽咩都冇用嘅話咧，不妨試下加埋呢個 peptide 喺你用嘅面霜之前，可以大大地改善咧你皮膚嘅鎖水能力嘅。好啦，咁最後一支要介紹嘅精華咧，其實就係我諗唔到用咩啦。跟住如果嗰排皮膚唔穩定啊，有少少敏感啊、泛紅啊、好乾燥啊，想即刻就可以咧穩定翻個皮膚嘅話咧，我就會用佢啦。咁係咩咧？就係 La Mer 嘅 The Concentrate 啦。之前都喺精華嗰條片有介紹過啦，咁我唔詳細講佢入邊嘅成分嗰啲啦，咁但係佢咧俾到我嘅感覺咧，就係佢係一款咧好 rich、好柔潤，但係同時之間搽完上面咧就瞬間吸收咗，形成咗一個保護膜，可以幫到我個皮膚咧去修復啦、soothing 啦、calming 啦，真係即刻好似扭轉翻，用咗2-3次就可以將一個唔穩定、唔係咁靚嘅皮膚狀態咧變翻去一個咧屏障、變翻健康嘅狀態嘅。咁呢一款當然係好貴啦。呢一支精華，但係我覺得如果係有 budget，咁皮膚又好容易敏感泛紅，屬於一啲唔穩定，特別可能係你成熟肌啊，或者佢本身係敏感肌啊，真係一啲唔係咁容易去處理嘅皮膚咧，就值得入手佢啦。咁如果你話哦，其實我都係油性皮膚嚟嘅，或者混合性偏油，好多暗瘡，咁你其實未必需要用到呢一款嘅。當然我亦都有聽過有人用咧，話佢係可以令到一啲就嚟谷出嚟嘅暗瘡好快冇啦。咁呢個我係未試過，因為我啲暗瘡如果一谷咧，就無論如何都會衝出嚟噶啦。但係我就覺得咧，對我嚟講係敏感泛紅、屏障有少少受損痕嘅時候咧，就好明顯嘅。咁如果你都有呢啲問題，而亦都有 budget 嘅話咧，就不妨試下 La Mer 呢一支啦。好啦，終於嚟到咧面霜嘅部分啦。咁我之前都拍過呢個專櫃嘅面霜啦。除咗咧之前介紹嘅嗰幾款咧比較滋潤型嘅抗衰老嘅貴婦面霜咧，其實今年咧仲有另外一支咧乳液 Emotion 咧，我都係好中意嘅。咁咧就係呢一支瑞士嘅牌子 Le Clean 呢一支紅色嘅，大家見唔見到好 sharp 嘅造型？呢一支咧其實咧佢叫做抗污小紅瓶啦。咁佢係一個瑞士嘅活膚抗衰老嘅品牌啦，係一個比較高級即係 luxury 啲嘅貴婦品牌。咁佢全部嘅產品咧都係瑞士做啦，主打咧係抗衰老嘅 skin care 啦。因為咧佢入邊咧有一個自家嘅專利配方嘅，成個系列咧都係以抗衰老為核心嘅。咁點解我特別想推介呢一支小紅瓶俾大家咧？因為咧佢個質地咧真係好舒服，好舒服。我第一次用嘅時候咧已經覺得哇，個質地真係好舒服啊！佢係一個好滑、好滑、好滑嘅乳液，超級快吸收得嚟，喺塊面度咧係留咗一陣咧，好柔潤、好保濕、好舒服嘅感覺。我超級中意日頭用啊！當時咧喺我懷孕嘅時候咧係真係皮膚非常之唔穩定啦，突然之間會爆瘡啦，突然之間好乾
乾啦，會泛紅啦，有啲痕啦。當你係懷孕嘅狀態，其實你真係唔知道發生咩事，好擔心噶嘛。於是咧，我就會轉用一啲咧比較輕薄少少嘅乳液啦。咁呢一支 L'Occitane 嘅美肌液咧，其實佢可以幫我皮膚抗氧化之餘咧，仲可以抵抗翻咧我哋日常出街會遇到嘅一啲污染物啊，好似咧幫皮膚落咗個保護罩咁樣，令到皮膚咧有防護力之餘，又可以促進翻個細胞啦，做到排毒啦，同埋淨化皮膚嘅效果嘅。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其實空氣中嘅污染物咧，其實係會加快我哋皮膚氧化同埋衰老嘅速度嘅。如果可以幫皮膚抵抗咗呢一啲唔好嘅物質咧，咁其實可以令到我哋衰老得冇咁快啦，細胞健康啲啦，皮膚望落去有彈性啲啦，同埋咧水分都冇咁容易流失，個樣望落去就更加精神啦。最緊要咧，我覺得佢嗰個質地咧真係一年四季都啱用，就算你話冬天，其實佢完全唔會唔夠力㗎。一般乳液咧，其實大家個感覺咧都係可能係夏天用會啱用啲啦，特別係乾肌或者混合性偏乾嘅朋友仔。但係咧呢一款咧，佢係真係保濕得嚟咧，好柔潤、好輕薄、好快吸收，但係完全唔係嗰啲咧冇料到做唔到保濕感覺嘅，好啱一啲咧唔想成日轉護膚品啦，又唔想煩啦，唔想搽咁多嘢，但係又想咧令到皮膚穩定啲嘅朋友仔嘅。咁個用法咧就係每日咧搽完精華之後咧，就用1至2噴喺塊面度，仲可以搽埋頸嘅。如果咧你都係唔中意好立嘅面霜嘅朋友仔，但係咧又希望你嘅 skin care 咧可以做到足夠嘅防護啦、保濕度嘅話咧，用呢一支咧你一定唔會後悔嘅。跟住咧未介紹面霜之前咧，我想介紹埋眼霜先。咁我知道大家有睇開我片嘅朋友仔咧，都知道我今年咧同 Estée Lauder 咧合作咗拍咗呢個 Re-Nutriv 嘅眼霜啦。但係呢個咧係我真心好中意用，所以先至會同佢哋合作拍嗰條片嘅。呢個眼霜咧我真係好中意嘅，成日用好襟，因為佢用嘅份量咧係好少，真係一用上眼咧就覺得超級舒服啊！如果有搽開 eye cream 嘅朋友仔都會明白，你要揾到一個柔潤得嚟又快吸收，真係做到修飾到細紋啦，令到嗰個皮膚補充翻個水分，唔好咁快乾翻嘅話咧，一定咧難免嗰個質地咧係有啲粒噶啦。但係呢一隻 Estée Lauder 嘅眼霜咧，我真係用咗咁耐，無論夏天、秋天、冬天用咧，都覺得完全唔粒，好舒服，好舒服，好快吸收。無論你加唔加埋佢官方 suggest 嗰個按摩嘅手法都好啦，我覺得都係好好用嘅。就咁輕輕揾手指搽幾下咧，已經好快吸收咗啦。如果你仲未揾到一個你覺得心目中好好用嘅 eye cream，不妨試下呢一個。我覺得咧，一般咧其實過咗35歲以上嘅皮膚咧，用呢個咧都係覺得好舒服、好夠力噶啦。好啦，最後面霜咁今年咧其實有2個面霜我都好中意啦。第一咧就係好有驚喜嘅面霜咧，就係呢個 HR 嘅黑繽帶啦。咁之前喺嗰個面霜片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因為我覺得估唔到緊緻嗰個感覺咧係咁明顯嘅。咁但係都好多朋友仔反映翻俾我聽，就係話因為佢嘅乳化啦，比較麻煩啦，同埋咧因為佢係matte 啲嘅，佢瓦面嘅，咁感覺咧就唔同一般咧好柔潤、好靚身嗰啲 cream 咁樣咧咁容易推嘅。咁我都明白，所以咧我就呢一款我覺得，如果你哋係真係對抗衰老好 concern，同埋好想啲皮膚咧緊緻翻，即係你覺得好鬆好哚咧，就可以考慮 HR 嘅。如果唔係咧，你淨係想保持翻嗰個皮膚潤澤嘅感覺同埋保濕嘅程度咧，而你真係乾得好緊要，又超級有 budget 嘅話咧，我都知道係好悶，但係咧我都係要推薦大家呢個 Claire de Peau 嘅 Le Crème。咁因為佢好貴啦，咁所以咧我都唔係成日推薦大家嘅，但係咧佢真係好好用。咁佢係一個咧晚霜嚟嘅，即係佢日頭係唔啱用嘅，所以日頭咧如果我要用嘅話，我就會用呢個 L'Occitane 嘅美肌液啦。夜晚咧我咧就間唔中咧皮膚真係唔好嗰排咧，我就會轉用咧呢一個 Claire de Peau 嘅 Le Crème 嘅。Le Crème 嘅好處其實之前我都講過幾次啦，舊年嘅年度最愛亦都包含咗佢喺入邊啦。佢真係搽一次，第二日嘅皮膚已經瞬間變翻好有光澤感，好靚噶啦。咁我知道大家會覺得哇咁貴，我用妮維雅都做到啦，即係
真係好保濕㗎，好柔潤㗎，好多唔同價位嘅 cream 咧，我覺得都可以做到好強嘅保濕感嘅。咁點解我要介紹 Clé de Peau 咧？就因為我覺得佢做到嗰種第二日朝頭早即刻嗰個水光感好明顯，好似冇咁殘，個皮膚咧係飲飽水，好有光澤嘅感覺咧。呢一個咧就冇其他牌子我覺得咁快可以做到嘅。咁如果你好心急或者咧真係有 budget 嘅話咧，其實好值得，好推薦大家入手呢一款 La Crème 嘅。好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年嘅年度最愛嘅護膚品嘅推介啦。咁我都知道有幾款咧，其實都係我舊年都有介紹過。咁因為真係好好用啊，冇其他好用過佢嘅代替品，所以咧我都冇轉啦。因為講真，護膚品呢啲嘢咧，其實唔係話好似化妝品咁樣需要年轉啦，或者追新款啦。最緊要係啱自己，同埋咧真係穩定啦，功能性強啦，同埋可以信任，唔會令到皮膚敏感咧，呢個先係最緊要嘅。咁好啦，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個咁資訊量爆棚嘅片啦。未同大家講拜拜之前咧，我想特別多謝我哋嘅會員嘅支持啊。咁我哋呢個 channel 都係好細啦，同埋繼續係發展中啦。好多謝咧願意課金支持我哋呢個 channel 嘅朋友仔啊。多謝咁多位。咁希望咧喺未來嘅日子咧，可以繼續同大家一齊分享唔同嘅美妝資訊。咁我哋咧亦都會越嚟越多members only 嘅內容啦，同埋一啲咧 members only 嘅 giveaway 啊，或者同埋線下活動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 join 我哋嘅 members 啦。咁好啦，我哋下條片下個禮拜再見，拜拜。